早晨，大家好。今日係3月嘅23號，風水樓王陳桂龍帶大家嚟到觀塘嘅鴻圖道22號嘅駿匯中心。咁喺觀塘區嘅鴻圖道咧，咁我哋而家咧就身處呢個位置咧，就喺我哋把立極尺嘅迎心嘅中間位置咁上緊啦嚇。好啦，咁我哋咧就喺我哋嘅迎心裏邊咧，向邊嘅北邊睇咧，我哋咧就好明顯地咧就睇到我哋嘅飛鵝山啦嚇。咁但係咧就我哋今次咧，我哋咧就係有個向頭咧，就係嘅艮同埋坤啦。個艮方嗰度咧，喺東北邊咧，我哋就見到咧，其實個山勢咧就仍然都喺度伸延緊嘅。咁好啦，我哋嘅坤宮咧，你見到咧向對出咗出嚟咧，維多利亞港啦。其實個坤咧個力非常之大嘅，原因係點解咧？因為個坤咧，其實呢度咧會見到有一個水路咧，就由大水收入小水一個湖口嘅問題嚇。觀塘到鴻圖道22號嘅彈線咧，大家都見到喺順宮嘅字山咧，其實亦都有個好窄嘅一個大水收入小水嘅情況呵。咁所以呢個咧就鯉魚門嗰個位置咧，我呢個水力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咁所以話咧，如果我哋嘅未來個九星咧，我哋係跌咗落個巽咧，個巽咧其實咧佢九運嚟講，10幾年之後咧，可能有機會仍然係繼續會興旺。你見到鴻圖道咧就沒有別於咧其他我哋咧譬如好似灣仔啊、銅鑼灣啊，或者甚至於一啲比較密集啲嘅區域嗰度嗬。所謂有較為欣賞咧，鴻圖道咧佢車況咧就係來去自如啊，即係來去合適，唔會話特別好急嘅車況，但係又唔會話完全係靜態晒冇車行。雖然我哋人嘅感受唔到風水，但係其實風水自己咧，亦都係要外明堂、內明堂嘅一個序速嘅生氣。所以話咧，呢個門前咧較為闊咧係着數好多嘅。嗱，駿匯中心咧俾到一種咧好敦厚、好實在嘅一個感覺俾我哋嗬。嗱咁啊，但係咧喺我哋風水學咧就所謂叫有吉有凶啦。嗱，佢嘅成個形態咧好優美嘅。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係話咧，佢個門口咧就係開咗喺側邊。我哋嗰個進入個氣口嘅一個大堂嘅位置咧，就喺駿匯中心嘅左邊。我哋嘅路況睇出嚟就右邊啦。咁但係你睇到佢呢一個駿匯中心咧，如果佢萬一呢一個門開中間，係咪着數啲咧？咁所以咧，我哋有呢一個咧，就喺風水學嚟講咧，即係叫做話吉裏邊，我哋係有冇一啲嘅瑕疵咧？咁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咁就咧，駿匯中心嘅向前方咧就係艮宮。咁艮宮咧就係咧啱啱就係我哋嘅三星八嘅位置。咁三星八咧，你都知道咧，我哋其實三星係主人丁嘅健康運嘅，我哋就唔能夠落虛。咁所以咧，我哋開咗一個山星嘅門咧，咁我哋咧就係所謂報稱咧，就即係話啲客人嘅生意會少咗。對呢一個大廈嚟講嚇，我哋如果咁樣放佢個門口開咗咩宮位啊？正正咧呢個位置咧，佢門口咧就開咗坎方。所以咧佢係避開咗我哋開山星八嘅一個弊病。我哋當然話咧個氣，我哋就形成咗咁樣呵。咁但係咧就係話我哋風水學咧就唔係淨係一味就睇住個飛星盤啊。我哋除此以外咧，我哋仲要係顧及盈聯嘅一個配置。嗱咁啊，如果話換轉係我哋向頭咧係收咗山星八，而係我哋坐後係收咗我哋嘅向星八咧，即係話掉翻咗喺盈聯上面需要咧，我哋就要喺前方我哋要見翻個山，我哋嘅後方要見翻個水啦，係咪啊？咁所以變咗要咁樣嘅配置嘅話咧，我哋呢種講法我哋就叫做倒騎龍局啦。咁啊，如果話咧我哋個配置嘅飛星盤啦擺咗落去之後，能夠配置到個凌聯嘅話咧，我哋就雖然個飛星盤係排盤你排第4，但係咧我哋嗰個風水嘅氣運嘅得分咧，亦都唔會有過低嘅。但係咧就呢個就唔成我哋即係所謂之前我哋談論過一個叫做竹節煞嘅問題。咁所以呢個位置咧都仲 OK 嘅。咁但係咧就即係前邊咧嗰啲油漆比較破落啊，嗰啲咧就如果係再加劇啲嘅話咧，就可能對個盈利上有啲影響咯。所以話咧呢個位咧，我哋如果買得高啊，可能個景觀靚啊，但係咧我哋要買嗰陣時間都要小心喎。右邊呢一邊嘅單位係咪正前方係望到呢一支好高聳啊、好筆直嘅一個旗杆？如果係嘅話咧，我哋又唔好買嗰啲單位。買咗嘅話咧，就一定要化煞。東南邊咧，其實咧呢個位置咧就好明顯咧，見到巧明街同埋我哋鴻圖道嘅一個四水歸田嘅位置。咁啊，四水歸田嚟講咧，我哋就可以聚出我哋嗰個生氣。咁你睇到個大廈咧，四邊都好四平八穩㗎。咁啊，除此之外，好啦，咁我哋首先咧喺個聯頭上咧就確定咗呢一個係一個有力嘅四水歸田先。咁啊好啦，咁我哋睇下我哋個飛星盤有冇帶到俾我哋嘅裨益。14嘅組合咧，其實亦都係我哋講緊話。14同宮準法方明之顯嘅宮位呵，咁所以咧駿匯中心如果萬一裏邊係有啲文教嘅事業啊，或者各樣咧，咁啊非常之得利嘅離宮。咁離宮嘅偉業街啦，你睇到咧好多車來車往啦嚇，咁亦都有星煞嘅問題。咁但係咧駿匯中心好遠啊，星煞對佢嚟講係完全冇影響。